中三嘅時候喺個波度見到佢嘅時候，係啊，咁佢喺我側邊跳舞啊嘛，我哋係個 annual ball 籌款，我仲記得我自己着條米色嘅白色裙，咁我就諗啊，我咁純情，佢會中意我嘅，我係米白色。嗰陣時佢係咪已經係一個歌手嚟嘅？佢係嗰陣時好似喺歡樂今宵開始彈電子琴，唱下啲英文歌咁嗰段日子唱英文歌好型噶嘛。哇！唱英文歌喎，咁同埋佢又參加歌唱比賽喎，佢又自己作咗首歌叫 Rocky Road 啊，好似流行音樂節嘅電子琴比賽冠軍。咁佢又去彈琴喎，我覺得好得啊！咁我見到佢真人，我覺得哇，邊人咁靚仔㗎，簡直係夢中情人。但係我實在係太平凡咯，我諗我配唔上佢咁。咁你有冇試過同佢去街啊？有。你約佢？佢約我啊！哇，有機會喎！我嗰陣知道佢 DJ 㗎啦，咁好幸運地可能大家年歲差唔多啦，咁所以就有啲傾得埋啦。咁所以嗰陣時成日都同歌手嘅關係都幾密切，唔牽涉任何嘢，都係大家傾偈做朋友。咁我哋有陣時會喺 canteen 啊食下嘢啊咁。嗰陣時冇乜錢啦，所以唔會話去邊度啊，去唱 K 啊都冇啦。有一晚有一個下晝，我記得佢打俾我。我唔知點解佢有我俾佢嘅，我梗係俾佢啦，幾打俾佢記得我電話嘅，咁佢就打俾我，跟住佢就話：珊珊你得唔得閒啊？得，我心諗你叫我做乜都得啦。跟住佢就話睇戲好唔好啊？好，所以我唔係好中意睇戲嘅啫。咁喺邊度睇？你話啦。咁啊，哇！我記得我收咗線，我到而家你講俾我聽，我都記得個感覺。我收咗線之後，我手喺度震，我心喺度震。成個人係每一寸皮膚喺度震緊，跟住自己講：林珊珊，天主地你真係好㗎啦，你哋係要好好地對天主，你乖乖地勤力讀書啦，知唔知咁？收咗線，跟住我着咩衫？我得一條牛仔褲同埋一對白飯魚嘅啫喎，我唔可以失禮佢嘅喎，我要着咩咧咁？我記得嗰次咧，唔知點解我媽咪咧就喺伊勢丹度咧買咗件 biker jacket， 即係而家好興嗰啲。係米啡色嘅，我就着咗嗰件衫，着咗件 T 恤啦，我都係得 T 恤牛仔褲，咁就衝落去銅鑼灣嘅翡翠明珠，就同佢一齊去睇醫生，唔係，sorry，係睇戲，好緊張啊！講起呢個，好緊張，咁就去睇戲，咁我仲記得佢坐呢邊，我坐喺呢度，咁咯，咁我今日睇戲啦，媽咪先生 ，Mr. Mum， 我記得劇情，不過我睇得下會嗰啲。即係好渴望拉埋去嗰隻。我睇下佢啊，佢坐喺隔離啊嘛，睇下先。哇，佢嘅側面，總之佢側面前面咩面目咧？總之就好陶醉啦咁咯，好開心，真係。咁之後仲有冇去街？冇啦，冇乜機會啦。跟住佢又比較忙啲啦，咁跟住好似冇幾耐之後，我拍拖，咁就。如果陳百強當時話真係喜歡你嘅話， I do， 李啟鑑唔要㗎啦，嗬？我都唔會遇到佢，我好忠心㗎。我曾經同 Danny 講過㗎，即係到大即係夠膽嗰陣時，熟啲冇咁多即係傻傻地呢啲咁嘅愛意之後咧，我係曾經同佢講，就係你可唔可以即係如果你娶我咧，我係得㗎咁咯。咁佢就每次咧。做乜嘢啊你咁？我講真㗎，我講真，做咩要草你啫咁？咁佢後期心情唔好嘅時候，有冇同佢傾過偈？有，有陣時會打俾我，或者喺啲場合裏邊會話傾下偈咯咁樣。同埋我諗佢嗰陣時真係有啲有情緒嘅唔穩定啦。咁好多時候有啲嘢我未去到佢嘅世界，我覺得有啲嘢我幫唔到佢，有啲嘢我唔明添嘅，我覺得，咁所以我就會有少少距離。其實你係咪特別中意啲大隻高大嘅男士㗎啦？咁你點樣識啊李啟鑑？我就覺得佢執到咯。當我知道我需要去美國生 BB 嘅時候咧，同埋要結婚嘅時候咧，就諗住進避一步嘅，真係所謂叫做。真係慘啊！你咁後生就俾人呃啦。李啟鑑嘅爹哋媽咪又贊唔贊成？初初都有抗拒嘅。點解嗰段婚姻又唔能夠有一個好嘅終結？咁的確中間係有啲第三者出現嘅，核突婆，又煩又侵，你扯啦咁樣。人咧唔照鏡咧，唔知道自己講嘢嘅時候係幾咁乞人憎。我諗我係好嬲咯。
擺喺你面前嘅美食，呢個係刺身拼盤。裏邊有咩咧？有鱸魚啦，有金倉魚腹啦，有針魚。我呢個咧就係時令嘅野菜壽司。いただきます。其實你係咪特別中意啲大隻高大嘅男士㗎啦？你揀親個個都係喎，仲要細過你㗎喎。嗱，細過我咧就真係唔知點解嘅，因為可能我樣細啦，可能又細粒啦咁樣。係咪中意高大嘅男仔啊？所以我而家咁你講咁樣咧，我就無可否認一定要咁話係啦。因為